頭髮成日都扁塌塌同埋油粒粒，只需要嚟 Hair Forest 做以下2個步驟就可以拯救呢個扁塌油髮質啦。頭先咧，我哋幫你做咗個 AI 人工智能嘅頭皮檢測，見到有啲油脂喎。而家我哋同你首先做一個 Hair Forest 嘅王牌頭皮膚再生療程，同你放鬆翻啲頭皮啦，清走裏邊一啲油脂，甚至咧可以深入咁清埋你毛囊裏邊嘅一啲引致頭髮甩頭髮嘅一啲咧 DHT 同埋一啲污垢。將頭皮毛孔清乾淨啊！冇錯啊，佢仲可以增加細胞嘅再生能力，改善頭皮膠原同埋血液循環，減低甩頭髮嘅機會。好啊，咁我哋而家開始啦。好啦，而家就同你做埋個納米膠原水光槍療程先嚇。佢用高速嘅震動，低壓導入一啲高濃度嘅營養去到毛囊嘅根部同埋底層嘅細胞，深層滋潤，令膠原纖維同膠原蛋白增生，頭髮就更加強韌啦。估唔到喺 Hair Forest 咧做完簡單2個步驟，個頭咧就唔再油粒粒咯喎！嗱，出街咧就唔使再擔心髮型隨時會塌啦，成個頭皮咧清爽咗好多喎 ，keep 住全日咧頭髮都會蓬鬆啦、順滑啦，成個人嘅感覺咧都輕盈咗添啊！識得揀一定跟我揀 Hair Forest 啦，專業可靠，你嘅全方位頭髮管家，快啲 click 入嚟登記預約啦！